歡迎大家收睇成趣 TV 啊！嗱，咁今日呢係1月31號，而家嘅時間呢係點幾鐘，點半鐘到啦。咁啊，今日我就嚟到呢個香港嘅青衣公園嗰度呢，就帶大家睇紅葉啊！嗱，咁而家見到呢棵呢，紅紅地呢，應該都係啲紅葉嚟嘅，幾紅啊！咁啊，而家呢就天陰陰咁樣，咁啊，我落去帶大家再望下其他紅葉啦。好，咁我哋而家嚟到地面呢，睇另外一種呢，叫做落柏榕嘅紅葉喎。咁佢呢，通常喺11月下旬呢就會變紅噶啦。咁佢嘅盛紅期呢，大家都知噶啦，應該喺12月中到1月下旬嘅。咁啊，佢其實就會好依賴啲天氣嘅呢。暖冬呢就會延遲呢個紅葉變色嘅。咁啊，你話好似今日咁樣呢，天陰陰又雨毛毛咁樣，咁睇紅葉呢，會唔會比較靚啊？會唔會好啲啊？定係出太陽啊，會顯得啲紅葉靚啲呢？咁啊，我覺得都係噶，會冇咁靚嘅欣賞紅葉。嗱，呢種呢，zoom 咁咗個鏡頭俾大家睇，呢種就叫落柏榕啊。咁啊，都係呢個公園我發覺到嘅都係唯一一種嘅紅葉咯。好啦，再帶大家睇公園另外一邊嘅紅葉啊。zoom 咁咗個鏡頭俾大家睇啦。好，一路向前行，從另外一個角度睇下。呢個呢，就叫做垂葉榕，佢呢就唔算係紅葉嚟嘅。咁啊，隔離呢棵就係啦，呢棵。咁啊，睇下啦。嗱，寫住落柏杉啊。哇，都幾高下喎！呢棵樹都。一路行啊，從另外一個角度望下啦。好，zoom 咁樣嘅，留俾大家睇。嗱，呢忽呢就係紅葉嚟噶啦。今日睇呢就冇咁靚，如果出太陽睇呢，好好天嗰陣時呢，就會靚啲。咁睇紅葉。好，我哋去公園另外一邊睇啊。好，咁我哋而家嚟到湖嘅另外一邊呢，都係同一種類嘅紅葉嚟嘅，就係落柏杉啊，亦都係呢個公園我發覺嘅唯一一種。好，我哋一路向前行睇下啦，先咁咗鏡頭俾大家睇啦。好，我哋向前啲，從另外一個角度睇下。咁啊，有啲人問我呢，就紅葉呢，
點樣種先至會好呢？咁啊，其實呢，就好依賴一啲環境同埋光線啦。仲有啲土壤嘅排水啊、水分嘅管理啊，都係好重要嘅。仲有施肥啦，都係種種因素咧，都會影響啲紅葉嘅生長嘅。嗱，呢棵都係紅葉嚟嘅，都係洛柏杉啊，寫住嗱，大家睇下個名啊。打落去成笪都係啊。其實大家咧都知道咧，除咗青衣公園呢度咧，喺香港睇紅葉咧都有好多個地方嘅。咁啊，大家最出名就知道咧，元朗大棠啦，跟住濕地公園啦，喺天水圍嗰度，呢度都係好多人咧喺星期六下晝咧都會去嗰度睇紅葉噶啦。如果好天啊，仲多人啊！洛柏杉啊，咁啊，一路望啊，一路睇下。咁今日咧，我就睇過咧，佢漁農處嗰個指數咧，就話佢更新咗個指數咧，就啲葉就比較稀疏一啲。就如果睇返康文署嘅指數咧，都有4粒星嘅。咁睇紅葉好唔好咧？我覺得都係一般啦。咁啊，其實睇紅葉，我覺得都係天氣好就會靚啲咯，啲紅葉。其實喺香港睇紅葉咧，我覺得都唔會差得過去喺外地第二啲地方度睇㗎啦。都其實喺香港睇紅葉咧，都係一樣咁靚嘅。你睇下元朗大棠濕地公園啊，星期六下晝嗰啲假日下晝啊，咁多人走去影就知啦。好啦，帶大家睇住咁多先啦。咁啊，如果大家中意呢段片嘅咧，就記得訂閱本頻道咯喎，仲有追蹤埋本頻道嘅 IG 咯喎。咁好啦，我哋下一段影片再見啦，拜拜。